卡嘅，攞晒啲錢出嚟。我都冇錢，喂，搞咩？又冇積蓄，喂，又冇朋友，你唔好咁啦，又冇車落，冇錢咪去搵咯，係咪先？搵咗錢咪又俾你打叫，我又冇錢啊咪。你咁踩入嚟我地頭，你咪唔知我咩料嘛？得噶啦，大家都知你咩料啦。我哋屋企都有份咩料，我哋翻屋企玩玩睇啊嘛。咁講住夾啲錢，我翻落嚟。我唔要聖誕禮物啊！我要翻去屋企俾你俾翻我！你知唔知男人越大，拳頭越大啊！有冇人同你講過啊？冇啊！你真係個好員工嚟啊，所以我哋公司決定由今日開始，隔離好似時間，咁你咪有更加多嘅發展空間咯，係嘛？有更加多嘅發展空間，咁咪冇時間生活咯，咁咪有更加多嘅工作機會咯。佢哋全部都耳毒我，唔好喊啊！一個二毛錢都冇俾翻我，唔係你嘅錯嚟嘅，我都會開始啲二毛錢，再陰公二毛噶，係咪啊？ChatGPT 係啊。